各位聽眾朋友，大家好。哇，呢個星期五個市真係坐過山車咁，道指一度跌近800點，俗稱恐慌指數嘅 VIX 更加係一度飆升超過30%，完全係一場腥風血雨。而引爆呢一切嘅就係最新出爐，差到嚇死人嘅7月份非農就業數據。大家如果訂閱我嘅 Patreon 就會知道，過去呢個星期我不斷同大家強調，市場表面嘅榮景有幾咁脆弱，個底有幾多裂痕。文章內更加講過，市場正處於一個關鍵嘅轉折點。今日呢啲我警告過嘅裂痕終於爆開啦。咁究竟呢份報告有幾差？係咪代表經濟衰退真係殺到埋身？而喺呢個風高浪急嘅市況，我哋作為投資者又應該點樣部署？今集我會為大家逐層拆解。好，喺我哋深入分析之前，照舊要循例講返句免責聲明。本集所有內容都係我個人嘅觀察同分析，只作教育同資訊分享用途，並唔構成任何投資建議。投資涉及風險，大家做任何決定之前，記得要做足自己嘅功課，或者諮詢專業人士嘅意見。另外，富途牛牛8月而家有一個超划算嘅新戶優惠，最高直接送你188獎賞。你可以選比特幣、超市禮券，甚至特斯拉股票，只要存入指定資金就能夠攞到。而且你用我嘅專屬邀請碼 KSBY 去開戶，仲會再加碼送你200現金券。開戶流程亦都超簡單，下載 App 進入活動中心，輸入 KSBY 呢一個兌換碼，按步驟完成開戶同存款，獎勵就到手。有興趣嘅朋友，資訊我都擺喺下方資訊欄，有詳細活動連結同教學圖解。當然，最重要嘅係，如果你覺得我嘅分析對你有幫助，就記得 CLS， 即係 comment、like 同 share。再訂閱我哋嘅頻道，咁就唔會錯過我哋每個禮拜嘅深度市場分析啦。喺星期五嘅震撼彈爆發之前，成個市場都係靠一個故仔頂住㗎，一個極度分歧，甚至可以話係精神分裂嘅故仔。我喺7月31日嘅 Patreon 文章就講過，呢個係一個脫鈎 decoupling 嘅市場。一方面係由 AI 驅動嘅科技超級週期。大家睇到微軟同 Meta 份財報有幾靚，佢哋唔係靠炒概念，而係實實在在將 AI 轉化為驚人嘅盈利同現金流。呢啲 AI 印鈔機令到資金瘋狂湧入少數科技龍頭，造成咗指數不斷創新高嘅假象。但另一方面，脫離咗 AI 嘅實體經濟，其實一早已經叫緊救命。我之前用星巴克做例子，佢哋全球同店銷售連續第6季下滑，證明普羅大眾真係慳住使，消費降級。上個禮拜，物流巨頭 UPS 同家電龍頭 Whirlpool 份財報全面爆雷，股價分別崩跌10%同13%，更加係直接印證咗美國家庭同中小企承受緊巨大嘅經濟壓力。呢種金融市場同實體經濟嘅脫節，我稱之為華爾街與普羅大眾嘅交叉路。股市越升，代表民眾痛苦嘅特朗普支持率反而越跌，呢個係一個極度唔健康，亦都極唔穩定嘅信號。甚至連表面風光嘅經濟數據都係一個統計偽裝。市場為第二季3.0%嘅 GDP 增長而歡呼，但係當你拆開嚟睇，就會發現增長幾乎完全係由一個一次性不可持續嘅淨出口數據所貢獻，而真正代表美國經濟引擎嘅個人消費增長只有區區1.4%，私人投資更加係崩潰式咁萎縮咗15.6%。所以你睇，喺呢份就業報告出爐之前，市場嘅根基已經好似俾白蟻蛀空咗嘅木屋咁，表面睇落冇嘢，但係其實只要一有風吹草動就會冧。而8月2號星期五公佈嘅7月份非農就業報告就係壓垮駱駝嘅最後嗰根稻草。等我同大家拆解下呢份報告有幾恐怖。首先，最直接嘅衝擊係新增職位遠遜預期，市場預計增加10.4萬個職位，結果只係得7.3萬個。但係真正致命嘅一擊係前2個月嘅數據被大幅向下修訂，夾埋調低咗接近26萬個職位。呢個操作就好似一間公司突然同你講，佢之前報嘅數原來作大咗，而家要重新計過。呢個下修幅度直接將過去3個月嘅平均新增職位由一個尚算健康嘅數字打到落去只有3.5萬。3.5萬係咩概念？基本上就係增長停滯，勞動市場個引擎就嚟要熄火啦。呢個情況連見慣風浪嘅華爾街大行都嚇親。富國銀行即刻出報告話，呢份係一份糟透嘅報告，指出製造業、零售業、專業服務等廣泛領域都出現招聘疲軟。花旗銀行更坦言，真正令人擔憂嘅係數據被大削，勞動市場比表面睇起嚟要疲弱好多。呢份報告徹底粉碎咗市場所謂軟着陸嘅幻想，佢同我哋之前見到嘅 UPS 業績疲弱嘅個人消費數據完美咁串連埋一齊，形成咗一個完整嘅指向經濟顯著放緩嘅證據鏈。講到呢度，可能會有啲聽眾覺得好灰，但係我想講，喺投資嘅世界，危機同機遇往往係一體兩面。最重要嘅係，你有冇喺晴天嘅時候
為雨天做好準備。我個人嘅做法，其實喺過去幾個禮拜已經不斷同大家分享緊。我首先要重申翻之前嘅睇法，就係當 VIX 恐慌指數跌到去14、15呢啲極低水平，市場處於極端自滿嘅時候，就係買入對沖嘅最佳時機。如果你當時用好細嘅成本買入咗啲價外嘅 put option，咁喺星期五呢種大跌市，你個倉位就會得到非常好嘅保護。另外，我亦都反覆強調呢個升市嘅基礎非常狹窄，所以我建議大家要保持部分現金倉位，降低 beta 敞口。喺呢種時候，手持現金就係王道。因為當市場出現非理性拋售嘅時候，你先有彈藥去執平貨。咁企喺而家呢個時點，我嘅策略會係點？我會繼續保持防守姿態。喺經濟衰退陰霾下，資金自然會流向避險資產，防禦性嘅板塊，好似必需消費品同埋公用股會相對硬淨。同時，我會重新審視債券。星期五債市嘅反應非常劇烈，10年期國債利率一度急降到4.203厘，2年期利率跌得仲多，呢個係典型嘅 flight to safety。貨幣市場而家已經壓住聯儲局今年要減息2次，9月減息嘅機會率高達76%。喺呢個環境下，鎖定一個相對高嘅利率，買入優質國債，係一個進可攻退可守嘅選擇。最後，我對科技股會極度挑剔。AI 嘅長線故事我依然相信，但係短期內再好嘅故仔都敵唔過宏觀經濟嘅地心吸力。我會將焦點放喺嗰啲盈利能力最強、現金流最穩健、已經形成護城河嘅龍頭，例如微軟，而唔係嗰啲純粹炒夢想、炒故事嘅高 beta 科技股票，例如我之前提過嘅 Bitmain 案例。喺呢種市況下，風險極高。如果話之前市場嘅結構係狹窄同斷裂，咁經過星期五之後，可以話係全面斷裂。之前個市係靠7大科技巨頭 Magnificent 7中嘅幾隻強勢股頂住，但係星期五納指大跌超過2.2%，連最強嘅 AI 股都冇得幸免。而最脆弱嘅環節，例如代表中小企嘅羅素2000指數，就更加係重災區。我喺7月30號嘅文章有張圖表顯示，高 beta 科技股指數同羅素2000指數嘅表現，自特朗普當選後出現咗71%對到1%嘅驚人背馳。而家經濟放緩嘅信號咁明確，呢個鴻溝只會越嚟越闊。另外，對經濟週期最敏感嘅銀行股，佢哋嘅 KBW 銀行指數亦都大跌3.8%，係4月以嚟最傷嘅一日。呢個信號非常重要，因為銀行往往最先感受到信貸收緊同經濟轉差嘅寒意，所以成個市場嘅內部結構已經由少數強勢股支撐演變為普遍嘅弱勢，資金明顯由進取型資產流向防守型資產。今次嘅就業報告將聯儲局推向咗一個我稱之為囚徒困境嘅絕路。之前鮑威爾嘅煩惱係數據好壞參半，唔知點做決定。經濟表面增長 OK， 雖然係假象，但內需又疲弱，通脹有啲黏性，但又有放緩跡象。但係而家情況清晰咗好多，亦都困難咗好多。一方面，就業市場急剎車，經濟衰退風險大增，所有人都望住你減息救市。連總統特朗普都喺社交媒體公開施壓，話如果鮑威爾唔減息，理事會就應該接手掌管。但另一方面，一個魔鬼細節係，今次份報告雖然職位增長差，但平均時薪嘅按年增長竟然有3.9%高過預期。呢個係咩？呢個就係滯脹stagflation 嘅幽靈，即係經濟停滯，但係通脹壓力猶存。呢個局面令到聯儲局陷入一個兩難嘅絕境。如果佢為咗救經濟而太快減息，可能會令通脹死灰復燃；但如果佢為咗壓通脹而唔減息，或者減得太慢，就可能親手將本已脆弱嘅實體經濟推入深淵。我個人嘅觀察係，政策失誤嘅風險從未如此之高，而呢種不確定性將會喺未來幾個月持續壓抑住市場嘅風險偏好。喺呢個大背景下，我哋睇一睇其他資產類別。首先睇美元。之前美元因為歐日貿易協議嘅弱勢而走強，7月份甚至係年度最強月份。但係而家隨住市場對聯儲局減息嘅預期急劇升溫，美元嘅強勢可能會受到挑戰，資金可能會重新流向其他利差收窄嘅貨幣。至於商品方面，如果經濟衰退嘅預期成真，對工業金屬、石油呢啲需求敏感嘅商品嚟講，肯定唔係好消息。最後講下加密貨幣。喺流動性收緊、風險偏好下降嘅時候，加密貨幣呢一類高風險嘅投機資產，往往會首當其衝。就好似我之前用 Bitmain 做例子，當市場唔再信故事，而係要睇實實在在嘅現金流時，呢啲資產嘅估值就會受到巨大壓力。總結嚟講，我認為星期五嘅就業報告並唔係一個普通嘅數據，佢係一個範式轉移 （paradigm shift） 嘅確認信號。
市場嘅敘事已經由一個相信 AI 可以戰勝一切，相信聯儲局可以完美操控軟着陸嘅樂觀劇本，轉向一個擔心經濟衰退、擔心政策失誤嘅悲觀劇本。我喺之前嘅文章講過，投資者需要升級自己嘅認知框架，要學識穿透宏觀數據嘅迷霧。今日嘅市場就係最好嘅例子，3.0%嘅 GDP 同7.3萬嘅新增就業，你信邊個？答案不言而喻。對投資者嚟講，我嘅啟示好簡單，呢個唔係單邊睇好或睇淡嘅時候，而係要學識喺唔同嘅車道上切換。AI 嘅高速快車道依然存在，但上面已經開始有沙石，而實體經濟嗰條泥濘手路就更加係要小心避開。未來嘅路波動性幾乎肯定會加大，保持謹慎，手握現金，做好對沖，然後喺市場出現非理性恐慌嘅時候，勇敢咁去尋找屬於優質嘅資產，先係喺呢個贏家通吃時代嘅生存之道。如果你想知道我更多對於宏觀以及個別公司嘅詳細基本面分析，歡迎你加入我哋嘅會員專屬內容。我哋會喺會員區提供更深入、更具體嘅分析，連結就喺下邊嘅資訊欄。今集嘅跨市博弈就到呢度，我係徐立賢，我哋下一集再見。